今日又同大家食一個酒店自助餐啊，仲要係一個性價比相當唔錯、選擇亦都豐富嘅酒店自助餐。有幾抵？全包價，週末假日價，每位210蚊就可以食到一個離港鐵站唔遠、位置都方便嘅假日午市自助餐。食物嘅選擇相當唔錯，有齊凍海鮮、刺身、冷盤、熱盤、沙律、前菜、小食、湯、即淥嘅粉麵、名牌雪糕、甜品、飲品等等。咁嚟呢間酒店嘅方法唔複雜嘅，雖然佢唔係處於市區最中心嘅位置，但係其實搭港鐵過嚟嘅話呢，都係行10分鐘左緊就會到噶啦。咁就喺呢個葵興港鐵站呢一個位，出港鐵站之後，正前方遠處嘅方向呢，就係葵涌嘅工廠區，咁就向呢個方向行，過咗呢一條天橋，落到地面喺前面嘅呢個路口轉左，一直行3幾分鐘，去到呢個路口，再轉右，轉個彎，望住前邊嘅呢度呢，就係我今日去嘅呢間酒店所在嘅位置啦。酒店嘅外觀就係咁樣，大概嘅路線就係咁啦。咁呢一層呢，其實係喺主要車嘅出入位置，但係都有部 lift 上返去酒店嘅大堂嘅，咁就穿入去搭 lift 去返相關樓層，就係我今日去嘅呢間餐廳所在嘅位置啦。去另一邊呢，就近工業區嗰邊，咁其實由港鐵站行過嚟，喺呢個入口行過去呢，會近啲嘅。餐廳嘅門面就係咁樣，都幾市正嘅，周圍嘅環境就係咁啦。咁啊而家呢，就仲有一個優惠，成人買1送1，全包價，週末假日價420蚊兩位，即係平均一位實實在在210蚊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週末假日嘅午市自助餐。如果平日嘅話呢，佢就會係一個半自助餐嚟嘅，價格上會再平啲。咁我其實之前呢，都有試過佢嘅半自助餐，性價比都唔錯嘅。今次夾啱時間就試到佢呢個全自助餐，又睇下質素如何，啱唔啱大家心水啦。咁我就網上 OpenRice 買 coupon，順便煲埋位，仲要我有少少積分，再平多少少添啊！再抵啲，準時入座。嚟到嗰下，因為我時間尚早，都未夠鐘，基本上冇其他客嘅。就算最多人嗰下，我諗佢夾埋都係得10台8台，相對上就冷清少少啦。我印象中之前嚟食過晚市半自助餐，都仲多少少人。可能呢度都算係工業區，週末假日呢就比較少人會特登走過嚟食。但係其實如果啱食嘅話，200零蚊真係幾唔錯噶。一陣再同大家睇睇。咁呢間酒店嘅自助餐，其實我之前係有食過嘅，不過之前呢就食佢嘅半自助餐，今次呢就食佢嘅全自助餐。咁就限定星期6日假期供應嘅啫，平日呢係食佢嘅半自助餐，冇全自助餐嘅，係假期先有。再同大家睇下出邊自助區食物嘅選擇先。咁呢度食物嘅選擇有少少驚喜，估佢唔到又幾豐富喎。凍海鮮呢就有麵包蟹、青口、凍蝦同埋翡翠螺，咁就一兜一兜放晒喺度，任你鉗任你食。賣相都算幾靚仔，幾唔錯噶。跟住有啲冷麵，幾款嘅芝士，多款嘅沙律菜，加啲唔同嘅配料，好似啲豆啊、車厘茄，配多款嘅醬汁。再跟住呢，仲有刺身，咁有吞拿魚、鯛魚、三文魚同埋墨魚，仲有中華沙律。不過有個唔好處就係呢度嘅刺身就獨立咗喺近門口嘅呢個位置，但係佢又唔係經常有職員喺度，有時就要入去附近啲職員過嚟幫手切呢個刺身。不過因為佢客量真係唔算太多，都可以體諒嘅。跟住就仲有啲調配好嘅沙律啦，呢一兜呢，第一次見，相對特色少少。另外仲有凍火腿、海南雞、矮瓜呢啲通品嘅沙律、蛋嘅沙律等等。另外飲品呢，就有橙汁呢隻健康啲嘅檸檬水，亦都有紅茶，有凍有熱，可以沖啲檸茶檸水。仲有部咖啡機，估佢唔到呢，仲有啲罐裝嘅汽水同埋啤酒，全部都係任飲嘅。再嚟呢，仲有另一個回本位啊，燒牛肉大大嚿，現切任食。跟住湯呢，就有羅宋湯，係一個足料嘅羅宋湯啊，睇下幾多料。
跟住仲有呢個，亦都係今次主題嘅肉骨茶，同樣都係一個足料嘅肉骨茶，勁多嘅豬骨。另外就有啲麵包，好似啲豬仔包啊咁樣。跟住熱盤呢，就呢一度咁都有10款8款唔同嘅熱盤，雖然就冇乜啲貴價食材，但係選擇都尚算豐富嘅，好似有呢個豉椒炒蜆，仲有厚切嘅豬扒配呢個薯餅，另一個主題特色嘅蝦胡椒蝦，仲有牛舌，仲有呢個咖喱魚頭。另一款嘅蝦咁就粉絲蝦煲，仲有個炒飯，係一個海鮮炒飯嚟嘅，配啲蝦片，亦都有個菜芥蘭，仲有呢個唔係蝦餅，係蟹餅啊，藍蟹嘅蟹餅，呢個薯仔粒粒，仲有啲串燒，好似啲雞肉串燒、腸仔、丸、粟米、三色椒嘅串燒等等。另外仲有個即淥嘅粉麵，咁自選配料，配啲菜啊、芽菜、丸、蝦、魷魚等等，咁就辣沙嘅湯底，師傅會即刻淥俾你噶啦。另外就仲有多款嘅甜品，係多到擠喺個餐廳出面嘅，咁有朱古力噴泉，配啲生果、棉花糖、餅，另外仲有呢個格仔餅，配少少配料。生果呢就有西瓜、蜜瓜，另外仲有雜果啫喱啦，一啲蛋糕仔、撻仔，一啲糕點類，仲有呢件心形嘅蛋糕啊，相對特色啲。另外仲有呢個蛋糕仔啦，應該係啲班蘭味嘅，仲有件莫康布甸、大菜糕等等。跟住仲有呢一櫃嘅雪糕啊，有名牌哈根達斯嘅雪糕，同埋呢隻本地牌子嘅雪糕，全部都係任攞任食，咁有多款唔同嘅口味。選擇上以呢個價位嚟講呢，真係算幾豐富幾唔錯，有少少驚喜添啊！咁呢啲呢，就呢度自助區全部食物嘅選擇啦，都算幾豐富幾唔錯啊！200蚊左緊就可以食到咁豐富嘅酒店自助餐，有齊凍海鮮、刺身，多款嘅冷盤、熱盤、小食、炸物、甜品、飲品、湯、即淥嘅粉麵等等。咁飲品除咗有酒店自助餐常見嘅橙汁、檸茶、檸水、咖啡、茶等等之外呢，佢仲有罐裝嘅汽水同埋啤酒啊。咁啤酒我就冇試啦，橙汁就正常嘅橙汁啦，跟住檸茶、檸水都可以嘅。咁就有凍有熱，罐裝嘅呢就普通嘅可樂、雪碧，仲有啲玉泉嘅罐裝飲品，全部都係任飲嘅。再跟住湯類呢，就有羅宋湯，同埋呢個餐廳今次主題嘅肉骨茶，係足料嘅肉骨茶，有大量嘅豬骨、一字骨俾你任筆任食，咁個湯頭嘅味都唔錯嘅，我幾中意呢啲肉骨茶嘅味道，幾好嘅。不過肉嘅質地呢，就一般般啦，都係啲普通質素嘅肉類。另外呢個羅宋湯呢，亦都唔錯，個味幾濃，料幾足，咁有大量嘅蘿蔔、洋蔥，配少少肉粒，唔錯嘅。我哋兩個夾埋啊，都飲咗好幾碗啊，正嘅。再跟住呢，就嚟啲回本位，先嚟呢個凍海鮮，咁有蝦、翡翠螺、青口同埋呢個麵包蟹，全部都係任鉗任食。咁個蝦呢，質量唔錯，幾爽口。我哋食完一碟又一碟啊，正嘅。跟住個翡翠螺同埋青口呢，都食得過，都可以。麵包蟹呢，裏面就係咁樣。咁麵包蟹主要都係食嗰啲膏啦，中意食呢啲蟹膏嘅朋友呢，就啱晒。再跟住另一回本位刺身啊，咁佢有三文魚、吞拿魚、鯛魚同埋墨魚。墨魚我就冇試啦。咁個吞拿魚呢，賣相就係咁樣，就一般質素嘅吞拿魚，普普通通。另外個鯛魚就正常嘅鯛魚啦，食得過嘅。我最中意嘅三文魚呢，略嫌就細粒咗少少。如果切翻正常一片片咁樣呢，我覺得個口感會好啲。而家變咗一粒粒咁樣，相對就爭咗少少。跟住仲有啲冷盤沙律類，好似啲通粉嘅沙律啦、火腿嘅沙律、茄子、凍火腿、幾款嘅芝士，配啲餅乾、提子乾，仲有呢個海南雞添啊！咁個海南雞質量唔錯嘅，個雞幾滑，配埋呢啲醬汁呢幾好嘅，食完再攞多兜添啊！
正嘅。跟住啲沙律呢，整體質素都可以啦，食得過。好似有呢啲火腿、粟米、豆嘅沙律啦，仲有啲通粉嘅沙律，跟住仲有款凍火腿，薄薄嘅，質量都可以。另外就仲有呢個茄子，普通嘅茄子。再嚟就仲有啲芝士，咁有3款唔同嘅芝士，可以配啲餅乾、提子乾。咁3款芝士各有特色，有啲就淡味啲，呢款就濃味啲，呢款就口感豐富啲。咁睇下大家中意邊類質地啦。熱食就試咗呢啲，先嚟就呢一碟，咁就有呢個胡椒蝦、粉絲蝦、豉椒炒蜆，一啲燒麥、串燒、厚切嘅豬扒、蟹餅、牛舌、咖喱魚頭，仲有啲菜，咁就呢個炒芥蘭等等，仲有個炒飯，海鮮炒飯配啲蝦片，跟住就仲有呢啲薯仔粒粒、薯寶。包類呢就試咗個普通嘅餐包，配啲牛油，咁可以攞嚟飲下啲羅宋湯食呢，都幾好嘅。跟住仲有回本位燒牛肉，咁就呢個燒肉眼。初試呢件呢，就啲邊位相對就乾身咗少少，柴咗少少。跟住再攞多嚿呢，就啲中間嘅位置帶少少粉嫩，相對就正好多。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中間少少嘅呢啲呢，相對就好啲。呢個就帶少少粉嫩，肉質相當唔錯，咁就配啲燒汁或者黑椒汁，加少少芥末都幾好嘅。切開之後中間呢就係咁啦。跟住其他嘅熱盤呢，呢個蜆質量都唔錯嘅，細細粒都炒得幾香，味都幾夠。個蜆肉呢就係咁啦。另外呢個平時食就蝦餅，呢度食呢就蟹餅，質量就普普通通啦，似啲普通嘅丸呢多過啲蝦餅蟹餅，配翻少少呢啲泰式酸甜醬呢都可以嘅。另外串燒就係呢啲牛肉串、雞肉串，食得過嘅，質量都可以，不過就唔算話特別出色，普普通通咁啦。呢串就牛肉，呢一串呢就雞肉。另外仲有燒粟米、青椒，咁個粟米都甜嘅，個青椒質感都幾好。另外呢個豬扒有少少驚喜，質量相當唔錯，超厚切。本來見佢咁厚呢，仲擔心佢有少少柴，但係估佢唔到呢嚿豬扒厚切得嚟，肉質仲幾嫩。以豬嚟講呢，質量算相當唔錯噶啦。仲有呢個牛舌，其實我就一般般中意食牛舌嘅啫，但係呢個牛舌都算可以嘅，都幾腍。仲有呢個魚頭，肉質都幾滑，個味都幾好，都有幾多肉噶，睇下都唔錯嘅。仲有呢個粉絲蝦呢，個粉絲就索晒啲味，咁個味都幾好嘅。仲有少少海鮮配咗落去，攞嚟配個白飯食呢，就啱晒。不過呢度得炒飯啫。個胡椒蝦，咁呢個蝦呢，比頭先嘅粉絲蝦大隻少少。個胡椒味幾香幾惹味，蝦嘅質地亦都唔錯，幾紮實。想飽下肚嘅話呢，仲可以落碗辣沙粉食下。咁材料選擇都豐富嘅，有啲丸、豆卜、蜆、蝦等等。咁個辣沙湯底嘅味都唔錯，幾香，配啲油麵一齊食呢，幾配搭嘅。仲有呢個炒飯，咁有少少海鮮喺呢個炒飯裏面嘅，炒得都可以，配埋啲蝦片都唔錯，個蝦片亦都幾脆口。最後就梗係食甜品啦。首先呢，就攞咗呢一碟，咁有雜果啫喱，呢個心形嘅慕斯蛋糕、班蘭蛋糕、大菜糕，呢款豆沙嘅糕點，唔少得嘅呢，仲有呢個名牌嘅哈根達斯杯裝雪糕，全部都係任食嘅。咁呢件慕斯蛋糕呢，外形相當吸引，心形嘅造型，裏面呢就啲慕斯蛋糕，質量唔錯，甜度都適中，幾好嘅。另外個啫喱呢，就雙色嘅啫喱，配少少雜果喺裏面都唔錯。大菜糕就正常大菜糕啦。另外呢件糕點呢，質量都幾好，幾軟熟。呢件班蘭嘅蛋糕呢，幾軟熟，真係有淡淡嘅班蘭味嘅，都幾好。唔可以錯過嘅呢，當然係呢個名牌哈根達斯嘅雪糕任食。咁我哋又食咗呢個朱古力味啊，正嘅。再嚟就呢件格仔餅，配咗啲朱古力醬，仲有呢個朱古力噴泉。咁就試咗嚿棉花糖，食得過嘅。中意嘅話呢，仲可以好似我咁攞杯雪糕加嚿格仔餅拼埋一齊食，都幾好噶。再嚟多碟，咁就試多咗呢一杯 Tiramisu， 再加啲生果，咁就有西瓜、蜜瓜、菠蘿，呢幾款就普普通通食得過啦。生果都可以嘅。跟住再試多杯雪糕啊，都係呢個 Häagen-Dazs， 亦都唔錯。跟住呢，見到有呢個相對特別啲開心果味嘅杯裝雪糕，雖然唔係 Häagen-Dazs， 但係個質量都幾好嘅，真係食得出有開心果味。不過如果有啲開心果粒粒喺埋裏面呢，就更正啦。咁兩位全包價420蚊，食一個
週末假日嘅午市自助餐，有齊凍海鮮、刺身、冷盤、熱盤、前菜、小食、沙律、甜品、雪糕、飲品等等食物選擇。以呢個價位嚟講呢，幾豐富嘅，質量亦都唔錯。位置呢，雖然未去到話超方便，但係其實由港鐵站行過嚟都唔遠嘅啫，都推介大家嚟試試，尤其是係住喺附近嘅街坊朋友。下次再同大家試食過其他嘢啦，拜拜。